Hello，我係 Uta， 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套葉伊貝嘅 deck。呢副 deck 主打嘅係初見殺，因為通常葉伊貝 EX 都會配埋其他隊員嘅，咁所以應該冇人會估到呢，你呢副 deck 淨係得葉伊貝同葉伊貝 EX 嘅啫。咁再加上葉伊貝本身呢係比較偏門嘅牌嚟嘅，就冇乜人會用嘅。再配合埋板木同埋化石啦，就會好易咧令到對手咧計錯咗你嘅傷害嘅。咁呢一副咧係中快速嘅牌嚟嘅，你嘅勝利咧往往都係取決於咧你前期做到幾多嘢。好啦，咁我哋就睇下實戰呢副 deck 咧究竟係點樣玩噶啦。咁我哋第一場打嘅就係水隊啦，你會見到呢一副 deck 咧有一樣嘢好就係咧一開頭穩定上手咧一定會有一隻伊貝嘅。咁最好咧就盡快揾埋第二隻伊貝出嚟啦，因為咧一方面我哋驚倒下啦，另一方面就係呢，因為我哋呢副 deck 淨係得兩隻精靈會喺場上嘅啫，所以後排有精靈喺度，前排嘅壓力就會細啲啦。咁大家都見到啦，我哋嘅手牌都算幾好彩嘅，兩個進化型都有。咁我哋呢就可以根據唔同情況去進行選擇啦。通常最理想嘅情況就係前排擺隻葉伊貝 EX 喺度，然之後後排擺隻葉伊貝，或者有時呢，我都會專登呢後排嗰隻伊貝唔進化住，等對面呢會錯估咗我嘅傷害。同埋補充少少啦，我呢副 deck 係帶水草能量㗎，帶水能量嘅主要原因都係想利用豬貝咧去提升我嘅續戰力嘅啫。由於葉伊貝 EX 可以自己派草能量俾自己啦，咁所以呢，除非我起手係得葉伊貝啦，如果唔係呢，基本上呢係唔會卡能量嘅。好啦，咁大家都見到啦，我本身咧有2粒水能量嘅，進發咗葉伊貝 EX 之後咧，再補多粒草能量俾自己，咁我就已經可以進行一個進攻噶啦。呢一場咧，正正就可以展示到咧葉伊貝 EX 嘅前期壓制力係有幾強，再加埋頭盔啦，咁所以咧人哋打我又唔係，唔打我又唔係。講開頭盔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點解要戴頭盔嘅。咁咧經過多次實測咧，雖然斗篷咧可以幫我擋到啲150嘅大傷害啦，但係咧因為我哋主要係打前中期嘅壓制力，咁所以咧嗰20點頭盔嘅反傷害咧對我哋嚟講咧係更加重要嘅。咁說時遲那時快啊！你見我咧已經搞掂咗對面嗰隻咧空間神噶啦，對方喺呢一刻啊發動咧爭勝心嘅效果啊，完全冇放棄，睇嚟應該咧就係想咧放鯉魚龍上嚟再賭小下嘅。既然見到佢咁樣啦，咁我梗係老實唔客氣啦，嗱嗱聲開始我嘅進攻啦。呢度呢，盡量就有高傷打高傷，就攞咗隻葉伊貝上去打先。咁同埋呢，葉伊貝拱咗上前呢，都仲有一個好處嘅，就係呢，佢可以避免對面倒下成功呢，從而呢，一下呢打死咗我哋嗰隻葉伊貝 EX。咁喺呢個時候啊，對方再發動呢堅毅嘅特性啊，就呢連續回血啊，用完豬貝再用2支傷藥啦，直接就補翻呢80血嘅。咁而家咧，佢應該係睇死我咧。葉伊貝加埋葉伊貝 EX 啊，每人打一下都秒佢唔到。咁但係話明係奇襲型嘅葉伊貝牌組啊，當然係有啲奇襲嘅手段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粒化石掉咗上場咧，去令葉伊貝咧可以連續進攻。不過咧，雖然我哋可以連續進攻啦，但係啊，其實我哋嘅傷害都係唔夠嘅。喺呢一刻咧，我盤算緊嘅係咧，下一 round 嚟一張板木啦，或者嚟一張婆婆咧，咁我都係可以有勝算嘅。但係對手可能俾我頭先化石嘅操作咧，打到佢亂咗陣腳啦，咁所以咧就急住咧想收咗我隻葉伊貝 EX。咁既然咧葉伊貝俾人換咗落場啦，咁下一 round 咧依然可以繼續進攻嘅。上啦葉伊貝，葉子風暴，咁啊收咗佢頭啦。跟住之後第2場呢，就係打草隊嘅，可能大家會奇怪啊，點解呢？我要帶2個精靈球啦？因為呢，其實我都實測過好多次，我試過放1個精靈球啦，咁好多時就會出現一個情況就係呢，我抽唔到第2隻伊貝出嚟，亦都抽唔到嗰1個精靈球出嚟，從而導致到呢，我前排嗰隻伊貝呢，即係可以咧往死裏打。所以我覺得咧，放2個精靈球應該都係無可避免噶啦。對手感覺上咧，應該都係卡卡地嘅，淨係可以擺到2隻士拉比上場。不過我喺呢度咧都要俾下面佢啦，以防佢咧擲銀仔成功。所以咧就嗱嗱聲進化咗做葉伊貝 EX 先啦，唔貪嗰少少傷害啦。對手咧攞住1紮牌啊，但係咧竟然冇一張打到出嚟。咁我估計咧佢應該咧係淨係攞晒啲進化型，但係冇基礎嘅 Pokemon 喺手。咁呢度咧就擲咗1個銀仔啦，打咗50滴。而我咧都唔同佢慢慢玩啊，費事佢啲能量越儲越多。嗱嗱聲換隻葉伊貝上場，打咗90滴先。同埋呢度咧，我隻葉伊貝咧其實咧我係預咗賣佢都冇問題嘅，因為我有婆婆喺手啦。如果佢咧擲銀仔收頭收到我隻葉伊貝咧，我就可以咧用婆婆啦召翻隻伊貝上場。咁
樣計落一來一回呢，其實我冇咩損失嘅，咁但係呢，我就賺咗1分咯。跟住呢度呢，對手就有個迷之操作啦，唔知點解呢，連打都唔打我。不過就算佢打咗呢，都應該冇乜分別。而家呢度呢，我都冇得揀啦，咁啊唯有照上隻葉伊貝 EX 呢，繼續打我嘅傷害。喺呢一刻啦，佢後排嗰隻雪拉比呢係有2格能量嘅，咁佢嘅勝利方程式呢應該就係呢：首先倒2個正面殺咗我隻葉伊貝 EX 啦，然之後再倒多2個正面呢去殺埋我隻葉伊貝嘅。不過個機率呢就唔太高嘅，咁所以呢我都唔太擔心。如果佢真係擲到嘅呢，就係天要你亡啊，你冇得唔亡。咁佢呢一度咧都好黑仔啦，莫講話呢2個銀仔啊，連1個銀仔都冇正面啊，所以呢局應該都冇咩懸念噶啦。不過雖則咁講啦，你見我都打得好穩嘅，盡量呢都擺隻葉伊貝上場打咗傷害先，因為就算佢葉伊貝俾人秒咗呢，佢都只係輸1分。同埋呢，我用葉伊貝 EX 喺前面彈啦，再配合埋婆婆呢，我係好大機會呢可以喺後場呢養多隻葉伊貝或者葉伊貝 EX 出嚟嘅。但係如果有時唔小心呢，隻葉伊貝 EX 死咗先嘅話呢，咁啊大鑊啦，因為呢葉伊貝呢嘅坦度唔係好夠啦，你要養翻隻後排出嚟呢係有啲難度啊。呢度對手呢就用埋最後嘅波紋啦，用椰樹手呢打多我一下，不過我都唔輸蝕，反翻20傷俾佢。咁呢度抽咩都冇咩影響噶啦，因為最後呢就會用赤日呢去捉翻隻雪拉比出嚟收頭。其實究竟用拿茲定用赤日呢，都諗咗好耐嘅，不過呢，赤日嗰個終結能力比較強，所以最後呢就揀咗赤日嘅。跟住呢場呢就打火隊啦，但係唔知點解對面呢就加咗隻多邊獸落去。因為如果揀原本嗰隻多邊獸呢，都仲還可以 check 下自己有咩牌，都仲有啲特性可以用。但係擺呢隻嘅話呢，我就有啲拗晒頭，唔係好明點解佢要擺呢隻嘢落去。By the way， 唔記得解釋翻點解要揀呢隻伊貝，因為我本身呢係用 flip 銀仔，只要 flip 到正面就不停加20加20嗰隻嘅。咁但係呢，有好多時都打唔到傷害，同埋都係擲得1個銀仔，可能我真係冇乜擲銀嘅運氣咁樣。咁就受到觀眾嘅啟發啦，咁啊觀眾話，其實用呢隻好似都唔錯喎咁樣。咁我試過實測真係唔錯，因為呢擲到銀仔打30啦，擲唔到嘅話都打10滴，起碼呢叫扣咗對面血。咁萬一有啲咩事呢，都可以攞赤日出嚟呢去做一個終結嘅。咁啊我啊抽唔到葉伊貝 EX 啦，但係對手都唔信啊，抽唔到火鳥，咁所以呢，暫時個壓力呢都唔係好大嘅。而我呢度呢就打錯咗嘅 ，suppose 呢我應該呢係要喺呢一度呢用化石再俾能量隻葉伊貝再去打多次傷害，但係呢，我唔小心一開頭呢就掉咗粒能量俾後排嗰隻伊貝啦，咁變相呢就搞到呢要改變策略。對手喺呢度呢終於都抽到火鳥啦，但係以時間點嚟講呢就遲咗少少，所以佢最後呢都係決定用噴火龍呢去打多一波傷害嘅。然後呢，我呢個回合呢就做咗個好錯嘅決定啊！因為已經有婆婆喺手啦，咁所以呢，我已經當咗前面嗰隻葉伊貝呢係棄卒啊！加上我眼殘呢睇漏咗對面嗰隻小火龍，所以搞到呢我唔記得咗幫我前面嗰隻葉伊貝補血。我當時仲懶聲喺度諗，如果佢打死我呢，然之後我用後面嗰隻葉伊貝就可以收佢頭呢。咁樣。點知原來我真係小丑。咁對面都好犀利啦，睇到我呢個失誤啊，即刻把握機會咧，用小火龍上嚟收頭。結果我係攬住3條女望住隻葉伊貝戰死，都冇計啦，唯有收拾心情咧，用後排嘅葉伊貝繼續打落去。喺呢度咧，即刻用阿婆啊拉翻隻伊貝上嚟，然後就靜觀其變啊，等我嘅葉伊貝 EX 出場。與此同時咧，前排嘅葉伊貝咧就要幫佢兄弟報仇啊，嗱嗱聲咧收翻佢隻小火龍先。咁而家對手咧應該都只可以咧盡地一鋪啦，搏呢隻火鳥可以咧 flip 到3個正面俾隻噴火龍去睇下做唔做到反級。但係好可惜，唔好話3個，佢連1個都冇。That's why 其實我唔係咁中意火鳥，就係因為佢其實太唔穩定。首先你又要有火鳥係一開頭抽得到啦，然之後咧你又要佢啲銀仔 flip 得靚。你出得到火鳥就 flip 到銀仔，當然係好啦，當然係快啦，但係你就係有機會兩樣都做唔到。好，跟住落嚟就打鋼隊啦，照舊啦，毫無懸念都係伊貝上場。咁對面就係蒂牙盧卡起手啦，叫做都幾好嘅起手嚟噶啦，除非佢抽唔到後排啦。咁佢有精靈球嘅話呢，就應該冇問題噶啦。後排都係蒂牙盧卡，感覺呢就糊糊地，不過我呢就應該冇問題嘅。
因為咧我都有博士喺手。咁我呢度咧由於咧成手都係 trainer 嘅問題啦，咁我就唔開博士先啦，費事佢咧一陣萬一攝咗張紅牌啊，或者呢啲老佬咧洗走晒我啲牌。By the way， 唔知係我個人感覺定點咧，我覺得呢隻伊貝嘅正面咧係比較容易 flip 嘅。我暫時個人 flip 落咧都有大約6.5成左右啦，係 flip 到正面啊！成日咧諗住摸下傷害咧，點知係打到成30點，都唔錯。喺呢度咧我就保持住一貫嘅作風啦，前期有幾惡打幾惡，加上我見到自己有化石喺手啦，咁所以我都幾肯定啊，下一 round 咧我就可以打死佢嗰隻蒂亞盧卡嘅。同埋調轉咁諗啦，其實我都冇得揀，因為我仲未抽到第二隻伊貝。咁如果拖到後期嘅話，我就更加冇得打啦。咁所以呢，我就唯有背水一戰。跟住喺呢度呢，又俾多個阿婆我啦，我哋直頭可以5條友去打籃球噶啦。而家正正就係呢副 deck 呢最棘個位啊，就係有前排冇後排，而我隻前排呢，仲要係葉伊貝，即係話呢，我只可以呢每2 round 打1次傷害咁滯。呢度我係俾個 surprise 佢啦，用一粒化石去打多佢1 round。不過佢呢度依然係賺到笑嘅。我為咗打佢10滴傷害，要俾佢反傷20滴之餘啊，我仲有呢80滴嘅益出，再加上我呢1 round 呢係唔可以打佢嘅。然後最過分係咩啊？佢仲要開埋婆婆啊！即係話對於佢嚟講呢，佢其實只係失咗2分，但係呢，佢就係大好形勢啊！因為呢，我又冇得打人啦，跟住我又唔夠血量彈。如果我呢 round 抽唔到後排呢，我應該9成 GG 噶啦。咁啊好彩地啊，都抽到個精靈球。That's why 咧，呢個就係塞2個精靈球嘅好處。雖然我哋而家一隻進化型都冇啊，但係起碼有隻後排喺度，我哋都叫安心少少。喺呢度呢，我就冇得唔賭啊！我唯有搏呢隻伊貝上場啦，可以打到30滴，然之後佢唔回血，睇小我哋打唔死佢，跟住再搏板木。咁但係因為佢有謝米喺度啊，咁所以基本上佢唔滿血佢都會回血噶啦。個衰鬼仲要笠埋斗篷咁啊，更加冇得搞。而家我要贏嘅話呢，就唯有抽到進化型咯。抽唔到進化型嘅話呢，一律唔使講。對面嘅心機其實都幾重下啊！而家開一開板木啦，等我就算之後抽到葉伊貝 EX 都好啊，我都喺佢嘅斬殺線入面，一切都跟住佢嘅劇本走啦。咁我唯有呢，就將我隻葉伊貝 EX 咧拉翻去後場，咁就派隻葉伊貝上場打。而好彩地呢，我個粒水珠呢都喺下一 round 呢就會到啦。咁所以呢，我隻葉伊貝 EX 呢至少唔會喺下一 round 俾佢秒。其實呢一局呢個感覺呢係好似呢關關難過關關過咁樣，一路吊住條命咁同佢打。對手喺呢度呢都好謹慎啦，2格能量都慳翻，直接開葉子呢就拉翻隻蒂亞盧卡去後排，之後呢再嗱嗱聲用謝米同埋傷藥呢幫佢回翻啲血。咁佢過埋下一 round 之後呢，佢嘅血量再去到80呢就會離開咗我嘅斬殺線。雖然擺得一個阿婆，但我哋呢套 deck 嘅戰法呢，其實都係圍繞住阿婆呢個復活機制去打。咁所以喺呢度其實我本應呢係好想用阿婆可以打得出我哋嗰個阿婆復活嘅戰法，但係無奈地呢，我哋唔夠血頂下一 round 嘅傷害啦，咁啊唯有幫隻葉伊貝 EX 補咗血先。對手擺得謝米喺度啊，每 round 回10滴血呢就梗噶啦。以一般情況，如果我冇抽到赤日嘅話呢，呢鋪我應該都係凶多吉少。但係可惜一般情況呢並不適用於我哋呢套 deck 身上，因為我哋呢套奇襲 deck 呢係充滿驚喜嘅。keep 住咗差唔多成場板木咧，就係喺呢個時候用噶啦。咁就多謝對手指教啦。日光速，跟住呢一場就係打昔日嘅王者達克萊伊加自爆磁怪。對手開局就叫中規中矩啦，唔係赤面龍喺前排，咁但係達克萊伊喺前排嘅話呢，對我嘅壓力其實都幾大噶。不過好彩我都抽到隻伊貝，同埋手頭上有隻葉伊貝喺度。而最重要嘅係啊，冇卡到我能量，因為如果佢俾水能量我嘅話呢，我隻葉伊貝就進攻唔到噶啦。呢度對手呢都冇乜懸念啊，直接俾能量達克萊伊，然之後呢就打咗我20點傷害。而我亦都冇咩好諗，見到安全嘅情況下呢，首先用伊貝打得幾多得幾多先。好彩地伊貝就打咗30滴，咁佢隻達克萊伊就到咗我隻葉伊貝嘅斬殺範圍啦。去到呢一度呢，對手應該都仲係以為佢係大順風嘅，因為佢下一 round 呢就可以雙殺噶啦。咁但係其實呢，大順風嘅係我先啱。呢度直接將前排進化成葉伊貝啦，咁加埋屬性克制呢，我就可以打到110滴傷害。然之後後邊啦就可以放埋隻葉伊貝 EX 出嚟。
我諗呢度對手咧已經回天乏術噶啦，因為咧就算佢有自爆磁怪啦，佢能量同埋輸出咧都唔係好夠。呢度佢擺咗隻赤面龍出嚟，其實都冇乜影響噶啦，因為佢調嚟調去，其實又嘥緊能量啦。跟住赤面龍咧個彈度又唔夠彈到2 round 喎。如果喺呢度呢，我抽到化石就完美啦。不過可惜啊，抽唔到。不過唔緊要，咁我照跟翻自己嘅節奏啦，拱隻葉伊貝 EX 上場彈咗傷害先。打唔到佢係唔緊要嘅，因為佢都秒唔到我。而且如果佢打我嘅話呢，仲要反傷20滴。其實對手都好黑仔下，因為過咗咁多 round 都仲未抽到自爆磁怪。雖然唔影響戰局啦，咁但係有自爆磁怪嘅話呢，起碼都仲可以力挽狂瀾。雖則係咁樣啦，但係對手依然係冇放棄啊！佢用赤日咧捉中個後排嘅葉伊貝出嚟啦，首先殺咗佢先。不過好可惜啊，呢個正正就係咧我哋呢副 deck 強大之處，就係我哋嗰隻葉伊貝其實係送我都冇所謂，因為我已經有阿婆喺手，所以我就嗱嗱聲啦開阿婆啦，攞翻隻伊貝出嚟，然之後咧呢邊葉伊貝就可以咧進行一個進攻。對手都好有體育精神啊，用葉子將隻3合1磁怪咧撤退翻去後場，前面就交俾赤面龍去彈。不過我哋嘅葉伊貝同板木都已經蓄勢待發，所以就算佢將隻赤面龍擺上前場都好啦，我哋都可以一下就 KO 佢嘅。對手見到板木嘅呢一刻咧，終於都肯投降啦。咁啊，多多指教。第一次咁正經講呢啲解說片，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可能由於太耐冇拍片嘅關係啦，我自己就唔係好慣啦。咁如果你中意或者唔中意都好啦，都歡迎喺下底留言同翻我講嘅。或者大家試完套 deck 有啲咩感想都歡迎同我分享下。今條片就講到呢度先啦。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住 like、subscribe、follow 埋 channel 同埋 IG， 仲有 Threads。而家呢個 channel 係會以直播為主嘅，一個星期大約都會有4至5日同大家打下機吹下水。希望到時會見到你啦，拜拜。